其實我覺得都幾唔同，因為平時我哋跳舞啦，中學生可能淨係望住塊鏡，即係留意自己動作表現緊啦。但我反而覺得你舞者其實都幾注重台下觀眾嘅反應。舞台上面啲表情咧，可以令到我哋更加沉醉喺現場嘅氛圍當中。其實喺個過程之中咧，除咗學生學到嘢之外咧，我自己都學到好多嘢嘅。喺教學上啊，同埋嗰個內容啊，喺我哋學校點樣可以融入翻，吸取一啲經驗，擺翻喺我哋學校咧。